咁大家好啦，咁首先就再一次多謝科學館咧就邀請海事博物館啦，同埋邀請我咧就進行今次呢個講座係啦。咁因為佢哋好難得咧就有呢個 collaboration 咁樣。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咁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咁頭先都介紹咗啦，咁我都唔多講啦，純粹講多少少就係本身我就喺以前就喺大學度做生態研究啦，咁主要係以海洋為主嘅，係本身都係對生態、陸地同海洋嘅生態都好有興趣，所以都影好多唔同嘅相。咁所以就而家工作啦，都係會從事教育啊，有啲研究啊，同埋攝影都有相關嘅工作咁嘅樣嘅。係啦，咁其實咧想問呢度有幾多個人去過香港海事博物館啊？舉手。哇，都咁多嘅 ，OK， 係啦。咁我好 surprise， 因為我之前未返呢份工，我係唔知有呢間博物館嘅，係啦。咁我哋介紹翻先啦嚇。其實香港海事博物館係一間私人博物館嚟嘅，咁我哋就喺中環啦，你見到係摩天輪隔離嘅，係啦。咁我哋就專係做一啲展覽啊，或者搞一啲活動係關於香港海事啊、航運啊，咁而家都有啲關於海洋科學啊、生態環境相關 topic 嘅一啲係啦，呢啲咁嘅 topic 咁樣嘅。咁講到鄭和啦，咁當然要介紹下呢位傳奇人物啦。咁鄭和就係一個明朝嘅宦官嚟嘅，咁佢同時係一個航海家啦，都係一個外交官嚟嘅，外交家或者係啦。咁佢最出名當然係呢個七下西洋啦。咁其實七下西洋就喺呢個1405年至1433年之間，呢20幾年之間咧，就進行咗7次嘅航海旅程嘅。咁佢動員咗超過啲人估計啦，係超過27000幾人咁樣，喺當時嚟講係非常之龐大。咁佢其實下西洋係去做咩嘅咧？咁佢唔係去旅行啦，而家係。咁其實佢有幾個目的嘅，促進貿易啦、文化交流啦、去外交、去揾啲外交合作咁樣啦。咁因為當時如果你要去唔同嘅國家嘅話咧，特別係啲遠嘅國家。咁其實海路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方法嚟嘅，係啦。咁另外頭先都講咗啦，其實要動員2萬幾人係好難嘅事嚟嘅。咁所以去咁龐大嘅船隊都係顯示呢個當時明朝國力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方法嚟咁樣啦，係啦。同時可以 show 到佢嘅國家好強大同埋好有錢，係啦。咁佢呢個航線其實去到啲咩國家咧？咁大家就可以望下呢個圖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佢係由南京啦，慢慢南下啦，跟住去到東南亞啦，跟住去到印度，再去到非洲嗰邊嘅，係啦。咁佢頭3次咧就係專攻係東南亞嘅，跟住最遠咧就去到印度南面叫古里呢個地方啦，係啦，唔係鼓勵唔到，不過叫古里啦，係呢個地方，係啊。咁然後咧佢攝取咗前3次嘅經驗咧，跟住嚟緊嗰4、5、6、7次航程咧，就去 explore 遠啲啦，就去到而家大印象嘅波斯灣啦，跟住去紅海啦，同埋去到非洲東面咁樣嘅，係啦。咁然後佢其實喺第7次嘅旅程啦，最後應該係冇記錯，都係喺印度南面咧就結束咗佢嘅生命，佢就最後係翻唔到翻中國嗰邊嘅，係啦。咁就完咗佢呢個傳奇嘅一生。咁頭先平時啦，啲人講鄭和下西洋都會好 focus on 一啲，佢架船有幾大啊，佢有幾多人啊，佢究竟載幾多貨啊，咁樣即係有啲幾多寶物咁樣。咁但係其實好少人會講，其實佢見到啲咩生物咁樣咧。咁既然今次嘅活動係呢個生態年展嘅一個嘅活動嚟咁樣嘅，咁我哋就想借呢個機會就探討下其實鄭和去途經嘅國家究竟係有啲咩生態咁樣。咁其實咧有關於鄭和下西洋嘅文獻咧，都會其實提到有唔少嘅動物咁樣嘅。咁例如大家提到嘅，例如獅子啦、豹啦、象啦，咁大家都因為而家我哋都用緊呢啲 term 嚟介紹呢啲動物啦，咁所以大家都知係咩嚟啦。咁然後咧當中有人會提到麒麟嘅，係啦。咁其實麒麟係咩嚟咧？原來咧佢哋當時咧第一次見有飛猿禿頭長頸鹿，咁佢哋即係佢哋飛行係非洲先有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嗰陣時中國人係唔會見過，即係唔會知道呢隻嘢存在嘅。咁所以佢哋就用麒麟呢個 term 咧嚟，因為麒麟其實以前係 refer to 啲神獸嘅，係啦。咁就係而家咧，即係佢見到呢隻嘢嘅時候，就用咗麒麟呢個 term 嚟，即係嚟係啦，代表呢隻長頸鹿咁樣，係啦。咁另外咧，我都揾咗當中其中一個文獻咧，係講一隻叫做神鹿嘅動物嘅，大家可以
估下其實係一啲咩動物？咁我哋可以望下 description 啦嚇。咁呢個係原句嚟嘅。咁咧右山咧即係當時嘅一個地方啦。咁佢就話右山嘅神獸係啦。咁佢個名叫神鹿。咁神鹿咧好似隻好大豬咁嘅，高3尺，咁即係大約1米高咁樣啦。咁前半截黑色嘅，後半截咧係白色嘅喎。佢話白色啲毛短，好得意喎。跟住佢話個嘴咧就好似豬嘴咁，唔係好平啦嚇。然後咧有4隻腳咧好似豬蹄咁，跟住有3隻手指嘅，3隻腳趾 sorry 係。咁咧有冇人估到係乜嘢？舉手。係聽唔到？野豬唔係野豬，你知？喂，好犀利係啦。咁咧原來咧係，原來可能就係佢啦，可能係馬來蒙啦，係啦。咁嗱，望下呢 description 啦嚇。咁馬來蒙咧係1米度啦，啱啦嚇。前半截係黑色啦，係咪？後半截白色，跟住4隻腳啦，跟住腳趾有3隻咧喺佢。望下係前腳係應該有4隻嘅，不過可能佢睇得唔清楚當時係啦。咁所以咧啲人就估計，原來啲神豬咧就係而家講嘅馬來蒙啦。咁馬來蒙就係馬來西亞或者附近地區先有嘅一種動物嚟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咧，鄭和下西洋咧佢係見過好多唔同動物嘅喎，係啦。咁我哋就因為我咁啱，我好中意生態旅遊咯，我中意去睇唔同地方睇。咁啱我去嘅地方咧，有啲地方咧就同鄭和個路徑 overlap， 當然我冇去咁有錢啦，去晒咁多地方啦嚇。咁但係有啲地方係喺 overlap 嘅，咁想趁呢個機會咧，就向大家分享係啦。咁我哋今日分享第一站咧，就係呢個越南啊，東南亞嘅越南。咁咧越南啦，係喺東南亞嘅一個國家啦。佢係位於呢個我哋叫做中南半島嘅。咁中南半島即係講緊呢一忽好大嘅呢忽島。咁英文叫做Mainland Southeast Asia 係啦，咁咧佢就係熱帶地方啦，所以本身就係佢係有好多唔同嘅物種嘅。咁除咗熱帶地方即係熱帶氣候之外咧，佢見到咧呢幅圖入邊咧，咁越南係右邊呢一忽啦，連住海呢一忽呢個國家啦。咁你見到咧啡色嗰啲係就係山嚟嘅。咁咧你見到越南其實係俾唔同嘅山圍住嘅。咁可能因為啲咁嘅原因咧，佢就係咁而同唔同國家分開咗嘅。咁例如右邊左邊呢個位咧係呢個叫 Laos 寮國啦，係正就係因為沿住個山就同越南劃咗呢個國界咁樣係啦。咁咧但係對生態嚟講有啲咩特別咧？就係因為我哋講緊點解有咁多物種，係因為佢有唔同嘅環境、唔同嘅生境可以俾你居住。所以如果你嗰個地方可以有多啲唔同嘅生境嘅，咁例如越南有啲低地啦，例如下面呢忽啦。係好熱帶嘅，因為佢近赤道嗰邊多啲嘅。就一年四季都好似香港夏天咁，係啦。例如喺胡志明市呢邊啦，咁然後上面咧就係河內啦，河內呢邊咧係比較似香港嘅，即係會有冬天咁樣嘅，係啦。咁然後去到山上面咧，頭先講嘅呢個呢一忽啡色呢忽啦，我哋叫做安南山脈 （Annamite Range），係一啲高山嚟嘅。你唔好以為越南係熱帶國家就全部都成年都好熱啊！其實係咧喺呢個山脈上面係好凍嘅，即係涼涼地嘅。佢一年四季都係即係你要係着褸嘅，係啦。可能講緊係10零20度咁樣嘅，係你暖嘅時候，係啦。咁正係因為有唔同嘅生境、唔同環境咧，所以就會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動物。咁我哋可以輕輕望下啦。呢度係我好快咁揾到嘅，大概越南有啲幾多種動物咧？咁鳥種咧其實有900幾種，都係算幾多嘅，係啦。跟住有10種係特有種啦。特有種即係意思係指係呢個國家或者呢個國家先有嘅物種咁樣啦。跟住哺乳類都好多，有300零種，有13種係特有啦。跟住爬行類嘅，即係例如蜥蜴啊、蛇啊嗰啲咧，就係爬行類啦。咁有400幾種都係算幾多嘅。咁有一半係特有喎，佢先有嘅。跟住兩棲類啲人就估計啦，即係青蛙啊、蠑螈啊嗰類咧，大概有200零300種到啦。咁有大概100個特有種都係算幾多，係啦。咁咧，你見到佢就佢個數量、佢個種類都好多，係咁咧。但係我就冇機會去摘成個越南啦。咁我就今次咧，我嘅分享咧，主要就會集中喺越南南邊胡志明市呢邊嘅，係啦。我上次就去咗呢個胡志明市附近有一個低地嘅雨林啦，同埋有去到安南山脈最南端嘅一個山度睇唔同嘅生態，係啦。咁今次嚟講關於都係攝影有關，咁我都要講翻少少攝影相關嘅嘢，係啦。
咁如果大家去呢個地方旅行嘅話咧，我會建議，如果你想係影鳥類、哺乳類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係帶600mm 或者以上嘅鏡頭啦。咁因為嗰邊嘅鳥類咧，嘅動物咧都未必可以咁近，所以長啲比較好啲，係啦。咁就唔需要 zoom 都 OK 嘅，因為就都比較遠係啦。咁另外，如果你想我想專注睇兩棲爬蟲類嘅，咁就正常微距啊、廣角咧，視乎你想點影啦，都係 OK 嘅咯。好啦，咁有咩雀仔睇咧？咁呢度見到咧4種都係唔同嘅林鳥嚟嘅咁樣樣，都係我喺越南啦，有啲係屬於低地嘅，例如下面嗰兩種啦，呢個紋喉鵯啦，同埋呢個黑紅闊嘴鳥波表咧，都係喺lowland嘅，即係低地嘅雨林啦。而上面嗰兩款咧就係一個屬於比較高喺高山度比較涼嘅一啲山景度見到咁樣樣嘅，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啲鳥咧有啲種類嘅雀仔咧係就比較驚人嘅，係例如隻波表啦，同埋隻紋喉鵯咧，佢哋中意住喺啲林入邊咧，好多葉咁樣樣嘅。咁但係有啲雀仔都比較開揚，中意啲開揚位，上面嗰兩隻就比較中意開揚啲嘅位，係啦。咁所以大家影相嘅時候咧，都因為咁嘅原因去好遠同埋好密啦，都會建議大家如果想影相嘅話，就會長鏡會好啲。因為長鏡嘅話咧，你可以容易將例如咧，大家見到紋喉鵯嗰張相咧，前邊係好多葉嘅散景嘅。如果你用一個長鏡嘅話咧，就可以令到嗰啲葉咧就冇咁清楚，做一個靚啲嘅啲人好中意嘅散景一個感覺咁樣樣咯，係啦。咁但係咧，我去越南咧有一種雀，我想特別介紹俾大家。咁咧就係我覺得越南入面都非常之靚嘅一隻啦。咁佢叫做斑腹白色鶇啦，叫 Barbet pitta 啦。咁其實咧，越南佢嗰個特有種咧就好似唔算好多喎。咁但係其實係有原因嘅。咁大家睇到咧，上邊呢個啦，係佢呢個白色鶇呢種白色鶇嘅分佈嚟嘅。咁啊就係分佈喺越南同埋附近嘅隔離國家嘅。咁其實咧，中南半島咧係本身有好多中南半島嘅特有種嘅。咁但係咧，例如 for example 越南咧，佢嘅國家係長條型㗎嘛，係咪？咁所以咧，佢嗰個佢紮到嘅地方，因為佢嘅國架比較窄咁樣樣，咁所以就未必可以淨係佢呢個國家先有嘅特有種啦。但係反而就係，就算唔係佢國家先有啦，但係佢都係呢個地區先有分佈比較窄嘅物種，咁有好多都係咁樣樣嘅，係啦。咁呢白色鶇除咗好靚之外，仲有啲咩特別咧？佢有個叫做兩性異形，我哋英文叫做 sexual dimorphism， 即係男仔同女仔係唔同樣嘅，係啦。咁咧，大家見到有兩隻雀，有邊個覺得上面嗰隻係男仔嘅舉手，下面嗰隻係男仔嘅舉手？點解覺得下面嗰隻係男仔咧？有冇人試下答？細隻啲係男仔。OK， 係啦。咁一般嚟講咧，如果係雀鳥嘅話咧，通常你見一隻雀咧，你係男女唔同樣嘅話咧，靚仔啲嗰隻咧就係男仔嚟嘅，係啦。咁點解咧？因為咧，係俾女揀嘅，係啦，啲女係有選擇權利嘅，係啦，啲仔就係啦，所以就要 show off，整咗自己靚啲咧，就可以俾女揀嘅，係啦。咁咧呢隻斑腹白色鶇都係同一個原理啦。見到上面嗰隻咁靚嘅男，就一定係男仔啦，係啦。咁你見到以為佢唔靚，咁覺得唔好欣賞佢咁樣，其實唔係嘅，佢先係有呢個主宰大權嘅，可以揀，可以揀係啦，可以揀係邊個同邊個配偶咁樣樣嘅，係啦。咁男仔就冇呢個權利啦，係。咁然後呢一隻咧就主要分佈喺啲低地嘅雨林咁樣樣嘅，係啦。咁所以如果要睇佢嘅話咧，就要去啲越南去啲低地嘅熱帶雨林啊嘅公園嘅國家公園先會遇到佢咁樣樣咯。咁除咗有鳥類啦，嗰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哺乳類嘅。咁咧馬騮喺嗰邊非常之多。咁咧我特別想介紹呢隻叫做紅合黑鳶，係一種長臂鳶嚟嘅。所以喺度咧，有冇朋友睇過長臂鳶㗎？有係舉手啊！長臂鳶，你平時見到長臂鳶嘅距離係點樣樣嘅？唔係，即係同你嘅距離，即係唔係佢呢個距，唔係佢同你嘅距離係點樣樣嘅？你見嗰陣時候？OK， 好唔緊要，係啦。咁通常咧，係長臂鳶咧係距離好遠，即係通常係喺對面山，你嘅山咧就要揈下揈下就係長臂鳶咁樣樣嘅，係啦。咁咧大家可以諗下，我好快開估啊！大家可以諗下，點解會咁近咁樣樣咧？係啦。
咁呢一長臂猿咧除咗頭先嗰個白色東一樣啦，佢都係分佈好窄嘅，係啦。你見到咧，佢淨係分佈，你見到紅色嗰幾忽就係佢嘅分佈啦，係越南啦，同埋Cambodia 啦，同埋Laos 個上面少少嘅啫，都係啲即係如果你嘅國家係大啲嘅話，就係變咗第二種啦。純粹係因為佢個啱窄界嘅國家就變咗唔係第二種，但係都係啲分佈好窄嘅生物嚟嘅，係啦。咁同埋咧，佢都係頭先講嘅兩性異形啦嚇。咁咧男仔係黑色嘅，女仔係橙色嘅。咁但係咧，佢咧咁下面嗰隻係媽媽啦，跟住有隻 BB 啦。咁然後佢啲 BB 咧細個嘅時候都係橙色嘅。咁 BB 大咗少少咧，就變咗上面一隻黑色嘅樣啦，就變咗黑色啦。咁然後再大啲咧，如果係仔嘅話咧，就會 keep 翻住黑色。然後變咗女嘅話，就變翻到金色咁嘅樣。所以佢啲色係有啲幾特別嘅，我覺得佢同頭先着有啲唔同咁嘅樣。好啦，咁點解佢會咁近咧？有冇人覺得點解我會影到咁近啊？我冇餵佢嘅嚇，係啊，我冇餵佢嘅嚇，佢係本身係咁近噶啦。我係用600mm嘅啫，就係啦，我唔係用啲好長嘅望遠鏡。係咪想試下答啊？大聲啲。係啦，唔怕人啊，係啦。咁點解會唔怕人咧？點解？我似長臂猿，唔係我唔似長臂猿嘅，冇佢咁長，係啦，我冇咁多毛係。咁咧好啦，我開估啦嚇。咁原來係因為咧嗰個國家公園咧，佢有個 rescue centre 係啦。咁個長臂猿咧，佢已經分佈好窄啦，佢係啲瀕危物種嚟嘅，係啦。咁佢就會將啲受傷嘅長臂猿咧，就會養住喺嗰度啦。咁就會等佢哋健康就會放翻去個森林入邊嘅，係啦。咁因為啲長臂猿都會住喺啲籠入邊啦，咁吸引咗啲野生喺出邊喺度住咁嘅樣。咁所以就變咗我哋就可以趁呢個係啦地利咧，就可以影一啲好近嘅長臂猿咁嘅樣。咁其實咧，我覺得影生態咧，其中一樣好重要嘅技巧咧，就係要點樣可以接近去到啲動物嘅身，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好遠嘅話，其實就一般情況都好難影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影一個好靚嘅生態，或者你想睇個生態動物嘅話咧，就要揾方法睇下可以點埋到身咯，係啦。咁無論係即係靠個地理啦，例如你啱有個 rescue centre 咁就引咗啲野生過嚟啦。咁你自己咧可能有啲方法咧，例如點樣唔驚動啲動物咧，點樣容易埋到身咧，都係可以諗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近啲影到啲動物咁樣咯。咁咧仲有青蛙啦。咁青蛙其實係我原本去越南咧最想睇嗰堆嘢嚟咁樣嘅，嗰堆動物嚟嘅係啦。咁呢就係叫做越南靈皮樹蛙啦，係啊。咁咧我原本想睇咧佢同埋佢啲親戚嘅。咁咧見到佢下面咧有一排英文名，然後下面呢個係佢個學名啦。跟住呢個叫 Phyllotherma 呢個屬咧，你就係一個小家族咁嘅樣啦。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樹蛙，係都唔同嘅蛙嘅，都係喺頭先講嘅東南亞嘅。咁有啲好似雀屎咁嘅，我好想睇雀屎嘅樹蛙，睇佢點似雀屎。但係我原本係有問嗰間公司就話，想睇呢堆青蛙，咁咩時候睇最好咧？佢就話啱啱準備落雨季之前落第一陣雨去就最好啦。跟住我哋就 exactly 佢哋就揀咗佢哋 suggest 個月份去咁樣啦。點知咧？太乾，啲雨未到，可能氣候變化嘅關係咧就冇雨。跟住咧，咁就係我唯一成日出唯一睇到呢種即係呢種類型嘅樹蛙，我淨係睇到佢嘅啫，好唔好彩係啦，又見唔到啲我想睇嘅，好似爵士咁嘅樹蛙係啦。不過呢隻都幾靚嘅，都係啲樹皮咁樣嘅，都係東南亞特有嘅樹蛙咁樣咯。跟住另一種咧都好靚喎，呢個係叫做我諗唔到中文名嘅，不過英文名直譯嗰下叫越南飛蛙啦，係啦，見到佢好靚，橙色、黃色咁嘅樣，咁佢就係越南特有嘅一種生物嚟嘅。咁佢既然叫飛蛙啦，咁當然咧佢有一個佢唔識飛嘅，即係唔知雀仔咁識飛嘅，但係一個滑翔功能。咁佢受驚嘅時候咧，就可以由一棵樹咧滑過去另一棵樹，咁就可以避開啲捕獵者咁嘅樣咯，係啦。咁另外啦，除咗青蛙，佢仲有好多唔同嘅爬蟲類嘅。咁咧，例如今個 trip 我即係一個禮拜就短見咗3種呢啲gecko 啦，折子褲啦，有人叫做，或者平時中文家可能會叫佢做有啲手工嗰類嘅 gecko。咁你見到其實3種都好似樣係咪？但係3種係唔同嘢嚟嘅。就短喺一個越南嘅南部咧，一個好細嘅地方，已經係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呢啲好靚嘅壁虎咁樣。
咁頭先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好靚嘅動物啦，其實佢哋遇到都好多唔同嘅危機嘅。咁大家都見到一啲壁虎同青蛙都好似好靚嘅喎，係咪啊？咁其實係會有人會捉佢哋攞去賣嘅，而佢哋好多都分佈得好窄啦，都係啲瀕危嘅物種嚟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養呢啲青蛙啊、認識呢啲嘅話咧，咁我覺得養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就如果可以嘅話咧，就留意下就唔好幫襯啲來歷不明嘅動物啦，因為可能係一啲走私嘅動物，就其實係會影響到呢個野生嘅佢哋野生群族嘅族群咁樣嘅，係啦。咁另一個第二個問題就係佢哋遇到嘅就係佢哋成日都遇到啲棲息地喪失，即係佢哋住嘅地方咧就俾人剷平咗。咁其實咧我哋人類都要發展啦，係咪？咁但係我哋發展嘅時候，我哋都覺得要做到一個可持續發展，就係我哋除咗我哋除咗想揾錢之外啦，我哋都希望個地球同我哋長做長有啦，成個環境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應該諗啲方法，睇下點可以同大自然共存啦。希望我哋後代都可以享受到大自然，可以見到呢啲咁靚嘅動物。咁好啦，我哋講完越南咧，我哋就繼續向西移啦。咁第二個國家咧就係斯里蘭卡啦，就係我哋地圖中間呢一粒島啦。咁斯里蘭卡咧就係印度洋下面嘅人叫佢印度洋嘅眼淚啦。其實佢喺印度嘅南面嘅一粒島嚟嘅。咁斯里蘭卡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喺我今次介紹咗3個地方入邊咧，佢嗰個生態地理歷史咧係最有趣嘅一個國家嚟嘅。咁我哋睇下斯里蘭卡個地理先啦。咁佢都係熱帶嚟啦。你見到咧，佢離個赤道咧唔係好遠嘅啫。佢離嘅赤道唔係好遠嘅，都係熱帶嚟嘅。咁咧，但係咧，除咗熱帶咧，佢都有好多高山嘅。咁大家見到圖入邊咧，一直覺得係佢啲高山啦。咁咧，佢個鳥嘅種類咧比越南少啲嘅，係啦。頭先係大概係900幾種、300幾種、400幾種、300幾種咁樣啦，係啦。咁你見到係少啲嘅，係啦。咁佢反而特有種多啲嘅。咁例如頭先越南特有種好似得10種咁上下嘅啫，咁但係得特有種多啲嘅。咁同埋咧，我想叫大家留意嘅係佢個兩棲類啊，兩棲類見到咧，越南兩棲類得大概82種到啦，但係佢特有種係好高啊，就成超過100種，即係有成90%。都係斯里蘭卡，即係如果你係斯里蘭卡咧見到青蛙嘅話咧，你係想揾隻唔係特有種係難過揾啲廣泛分佈嘅種類咁樣，係啦。咁大家可以諗下，我陣間會開估啦。大家可以諗下，點解呢個地方會咁多特有種咧？咁咧如果大家去呢個旅遊嘅話咧，想睇雀仔啊、哺乳類嘅話咧，我會建議今次都係用長焦嘅，但係會用變焦嘅。因為咧嗰邊嘅哺乳類咧可以好大隻，可以好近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會，如果你想帶一支鏡嘅話咧，zoom 鏡係會開心啲嘅，係啦。咁兩棲爬蟲類都係微距光度就 OK 啦。咁啦，特有種其實係咩嚟咧？咁頭先都講過嘅，係某個地區、某個國家先有嘅物種，我哋叫特有種啦。咁例子就有呢隻雞，好似好好味嘅雞，係咪？咁其實佢係呢個斯里蘭卡國鳥嚟嘅，係啦，係斯里蘭卡先有嘅，見得好靚仔咁樣，係啦。咁通常特有種係咩地方先有咧？咩國家？有咩環境先有咧？就係通常喺島咧，同埋喺啲高山度有嘅。咁特有種係點嚟咧？就係佢通常你嘅物種咧，佢喺一個地方同與世隔絕咗好多年咧，講緊係幾百萬年咁樣咧，咁佢就會自然就變咗特有種噶啦。咁例如喺島入邊，如果你動物咧唔識游水啦，咁佢喺島度住嘅話咧，咁就會經過漫長嘅時間就有嘅特有種啦。咁有啲動物咧中意住喺高山嘅，佢唔中意住喺低地嘅，佢淨係住喺高山山頂嘅，可能係。咁咧久而久之啦，啲高山都會有啲佢自己嘅特有種咁樣。咁但係啦，點解斯里蘭卡會咁多特有種咧？咁就有講到呢個有啲深呢個板塊移動。咁咧大家可以睇下左邊幅圖先啦嚇。左邊幅圖咧，咁咧見到呢個係 Permian 咧，即係2疊紀冇記錯嘅話係啦。咁啊恐龍出現之前嘅年代嚟嘅。咁梗係嗰陣時咧，啲地球嗰啲陸地咧黐埋一嚿嘅。咁我哋嗰陣時叫 Pangea 啦，係一個超級大陸嚟嘅。咁然後咧去到Triassic 啦，開始有恐龍出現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分裂啦。跟住去到白堊紀啦 Cretaceous 咧，佢都係開始分離啦。咁大家留意下咧，呢粒島呢粒島係非洲嚇，右邊係啦。呢粒島咧，呢粒島就係而家嘅印度加斯里蘭卡。咁你見到其實咧，佢喺 Triassic 3堊紀啦，如果冇記錯中文名係啦，開始可以分裂啦，即係恐龍時代已經開始分裂啦喎。
咁咧，然後去到8月幾咧，仲有恐龍嘅，係啦。咁佢已經係自己嘅島喺度啦。跟住咧，經過漫長嘅時間咧，去到而家，佢終於撞咗埋去我哋嘅大陸板塊咁樣，係啦。咁就形成而家嘅模樣，印度同斯里蘭卡模樣。咁所以其實咧，佢喺恐龍出現嘅時代咧，佢個斯里蘭卡嘅島咧，就同印度啦嚇，係已經係與世隔絕咗好多萬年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咁漫長嘅時間咧，就令到佢可以有咁多時間，令到佢有好多特有種嘅出現，就係其中一個咁嘅原因啦。咁講到斯里蘭卡咧，我哋就要講佢動物咧，就要分乾同濕嘅。咁點解要乾同濕咧？咁大家睇下呢幅圖啦。橙色嗰啲咧，就係你當係一啲乾嘅地區啦嚇。綠色係嗰啲濕嘅地區，就係你當係長年落雨嘅。呢邊係沙塵滾滾嘅，係啦。咁就兩個唔同嘅地方嚟嘅。咁乾嘅地方有啲咩睇咧？哇！睇下有啲通常乾地方咧就會有好多大型嘅哺乳類動物嘅。咁有斯里蘭卡豹啦，跟住有石蘭象啦，跟住有馬騮，呢啲全部都係喺乾嘅地方會影嘅，係啦。咁斯里蘭卡有一個 national park 叫做 Yala 啦，佢又號稱係全世界豹密度最高嘅國家嚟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啲大型動物嘅話咧，咁咧去斯里蘭卡咧就要去啲乾嘅地方去乾嘅 national park 咧，咁就可以睇啦。即係或者你想睇非洲大遷徙，你想睇非洲動物嘅，但係你又唔想去咁遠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去斯里蘭卡睇佢啲動物，都有好多唔同嘅好特別啊、好大型嘅動物可以睇。咁除咗哺乳類之外咧，佢都有好多好靚嘅雀嘅喎，係啦。咁咧左邊咧，如果睇咗嘅朋友都知道佢係豐富啦嚇，好 colourful，好靚啊。佢係專食昆蟲嘅。咁有時佢食蜜蜂啦，咁所以點解佢中文名叫做豐富啦？食蜂嘅雀仔啦，人哋形容豐富啦，咁樣叫做 bee eater 啦。咁啊都會食其他蟲嘅。咁咧呢隻嘢咧喺嗰邊好似多到好似如果大家有睇雀嘅朋友咧，就你當係多到好似香港嘅紅耳鹎啦，或者我覺得同麻雀都差唔多咁多，因為佢真係好鬼多嘅。同埋咧佢好近，你見到咧我呢張相係真係包框咁滯，係因為非常之近。咁咧係另外啦，佢都會有呢個斯里蘭卡特有種嘅，叫做斯里蘭卡藍雀咁樣樣。唔係斯里蘭卡雀渠係啦 ，sorry 雀渠係啦，同香港朱氏渣咧係一個親戚嚟咁樣樣嘅。咁呢就係斯里蘭卡特有種嘅，最近查出嚟嘅。咁另外咧孔雀咧，其實咧你可能喺好多地方都會見過。咁但係如果真係原居民嘅孔雀嘅話咧，咁啊主要係喺印度附近同埋佢附近地區，包埋斯里蘭卡先會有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睇呢堆如果你去斯里蘭卡旅遊嘅話啦，去啲乾嘅地區咧話咧，都可以見到呢啲唔同嘅動物嘅，係啦。咁另外乾嘅地區咧，影相嘅話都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因為乾嘅地區見到好多呢啲枯枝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想 practice 影相嘅話，又想有得影成功感嘅話咧，就可以去呢個地方，因為咧就會好多雀咧，棟喺啲枝度咧，咁就俾你方便咁，又好近，跟住又容易咁影到啲可以好靚嘅 background， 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影相嘅，咁都係一個好嘅 option 嚟嘅，去呢個斯里蘭卡睇呢個乾旱地區睇呢個生態。咁好啦，講完乾嘅，跟住我哋就講濕咯。咁濕咧就係頭先講綠色呢兩笪地方咧，就係比較濕嘅地區啦。咁啊長年都有機會有落雨咁樣樣嘅。咁濕區咧嘅動物咧就完全唔同噶啦。咁頭先講乾區有啲好大型嘅哺乳類啦，係咪？咁但係濕嘅咧就少好多嘅，即係你可能你有機會見到象啦，好機會少。咁但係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其他動物，咁例如有蛇咯，咁你見到有蟹喎，呢隻蟹唔係我攞上嚟嘅喎，呢隻蟹係一種淡水蟹嚟嘅。咁咧其實香港都有類似嘅，香港有隻叫做香港藍鮪溪蟹啦，咁呢隻係斯里蘭卡直譯嘅斯里蘭卡紅蟹啦，都係啲淡水嘅蟹啦，咁啊爬咗上附近，即係可能係隔離係河就爬咗上嚟咁樣樣嘅。跟住咧仲會有唔同嘅馬騮啦，例如頭先左下角一隻叫 Purple Face Langur 咧，都係斯里蘭卡特有種嚟嘅。咁另外都有唔同類型嘅雀嘅，咁例如呢個叫做 Spot Wing Thrush 咧，係一種鶇啦，佢都係斯里蘭卡特有種嚟嘅。咁你見到咧同頭先嗰度嘅雀仔嘅動物係完全唔同。咁所以嘅話，如果你想睇雀嘅話咧，咁其實你係要乾同濕咧都要去嘅。咁但係問題係濕中即係 wet zone 咧有個問題就係佢會有吸血嘅水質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去嘅話咧，就要有多啲準備啦。咁就咪先就會有血乾之災。咁講到去 wet zone 啦，就一定要提到佢個高地。咁去個因為我去嘅斯里蘭卡兩次嘅，咁我哋去咗兩個去嘅唔同嘅高山脈啦。左邊嗰幅圖咧叫做 Nuckols Mountain Range。咁 Nuckols Mountain Range 咧就係呢個
exactly 喺斯里蘭卡中間嘅，係啦。咁第二個去過嘅叫 Horton Plains 咧，霍頓平原咧，即係右邊張相啦。咁就係喺呢個藍少少呢突嘅咁樣，係啦。咁呢兩個都係一個斯里蘭卡嘅高地嚟嘅。咁高地咧就會有高山嘅像。咁咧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去嗰邊睇咧，我叫做我係咁樣作個名叫高地散步，因為咧我哋有一日好朝頭早咧係日突都未出咧，係4點幾起身咧，就為咗睇呢3隻咁嘅嘢咁樣，係啦。咁咧第一隻嘢咧，你就好得意喎，喺個茶入邊喎。咁咧佢係你當係斯里蘭卡嘅紫燒冬啦嚇，不過女仔係啡色嘅，男仔係藍色加黑色咁嘅樣，係啦。咁呢隻好搞笑嘅，我哋就因為其實係我哋喺一個霍頓平原個 National Park 嗰度咧入場，咁佢有個售票處啦。咁呢隻嘢咧就喺售票處度咧就起咗個柴喺度，望住大家買飛入場咁樣，係啦，咁就好近。咁然後咧右上角咧就係有隻叫做鴿喎，係啦，呢就係斯里蘭卡林鴿啦，如果直譯嘅話係啦。咁你當係一隻大家知道咩係咕咕咕嘛係咪啊？成日聽到係啦，佢就係斯里蘭卡咕咕咕啦，係啦。不過係高山先有斯里蘭卡咕咕咕係啦。跟住咧下面咧就係呢個另一種叫斯里蘭卡 Bush Robert 啦。咁就香港冇類似嘅嘢嘅，因為佢得呢個屬咧，佢得係一種 species 嘅啫，係啦。咁啊斯里蘭卡獨有嘅，係啦。咁呢3種都係要去到高山，我哋頭先個霍頓平原咧先有機會見到佢嘅。咁可能佢附近都有啦，但係最主要係住喺啲高山區域。咁頭先我講斯里蘭卡有成90嘅特有種嘛，係咪？咁呢啲全部都係我求其影嘅，即係求其全部都係特有種嚟嘅，係啦。咁有啲有少少特別想介紹嘅。咁例如咧，右上角呢隻咧係叫做學名叫 Taruga 啦。咁咧佢係樹蛙嘅一種嚟嘅，係啦。咁咧曾幾何時咧，佢就俾人歸類係樹蛙。咁後尾啲人又做咗研究，10幾年前啦，做咗研究發覺，原來咧去斯里蘭卡咧呢個 Taruga 呢個有3種青蛙咧，應該係拆出嚟嘅。咁佢就變咗做斯里蘭卡特有嘅屬啦。咁原來3種嘅呢種 Taruga 樹蛙咧，都係屬於斯里蘭卡先有嘅。咁另外啦，如果你係中意喺斯里蘭卡睇青蛙嘅話咧，咁就會成日會見到呢個名嘅，叫做大家留意啦，呢隻啡色、綠色同埋吹波波呢隻咧，佢嗰個屬嘅名咧係一樣嘅喎，叫做 Pseudophyllatus。咁呢個屬嘅青蛙咧，原來係斯里蘭卡啦同埋印度先有嘅特有種嚟嘅，係啦。咁咧斯里蘭卡大部分嘅青蛙咧都係呢個屬嘅。咁我今次特登揀咗3種唔同樣嘅青蛙，因為養眼啲啦，俾大家睇到有啡色有綠色啦。咁但係實際有好多種嘅，同埋好多都好似樣嘅，我係完全分唔到嘅。我影完之後咧就整比較街叫同講，唔該你幫我影晒佢，我搞唔掂，真係實在太似樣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實係想即係你係想睇青蛙嘅話咧，斯里蘭卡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青蛙可以俾你睇到。咁咧提到斯里蘭卡嘅爬蟲類咧，我覺得一定要提呢個叫角吻鰭嘅呢個家族。咁咧角吻鰭咧係斯里蘭卡特有嘅物種嚟，佢有6種，全部都係斯里蘭卡先有嘅，係啦。咁分佈於濕區啦。咁其中一種叫做呢種係叫做 Rhino Horned Lizard 啦，係啦，即係直譯就係西角吻鰭，係啦，如果直譯嘅話係啦。咁咧然後佢有個朋友咧，佢個親戚咧叫做上面一隻好得意，佢鼻係有葉咁樣嘅喎，係啦，咁啊叫葉鼻吻鰭啦。咁通常呢種咧，佢哋個鼻係各有葉嘅話，都係男仔個角同埋男仔個鼻咧個角係尖啲，同埋個葉係大啲嘅，都係啲我估計啦，都係啲女仔可以揀中意啲大啲角、大啲葉鼻嘅一啲都係兩性異形嚟咁樣嘅，係啦。咁咧佢有啲咩特別咧？咁咁樣頭先都講過啦，特有種咧係會喺咩地方出現啊？通常島啦同埋高山嘅。咁頭先講過啦，斯里蘭卡有好多特有種啦，係咪？咁原來咧佢山都有嘅。咁頭先我講過，佢斯里蘭卡係由恐龍嘅時代，佢已經係分離咗出嚟啦。而佢啲山咧都係有好耐歷史嘅。咁佢內度咧係每一座山咧，就唔係每一座山，即係某一啲山咧係會有佢自己嘅特有種嘅。咁例子就係由呢度啦。咁上面嗰隻咧葉鼻鰭咧，佢係喺 Knuckles 先有嘅一種特有蜥蜴嚟嘅。而下面呢種咧西鼻呢種西鼻吻鰭咧，西角吻鰭咧，係啦，咁就係霍頓平原一帶先有嘅，係啦。咁所以斯里蘭卡唔單止佢島本身係有特有種，佢連有啲山佢都有自己特有種。咁所以就係一個我覺得好，如果你係好中意呢啲特別嘅生物嘅話咧，係去斯里蘭卡係一個好值得去嘅一個地方。咁
咁好啦，頭先我介紹過西洋嘅好多生物啦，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啊，我見到大家差唔多瞓着咁樣，係啦，咁係啦，你覺得呢4種咧，邊一種係最危險嘅生物啊？你覺得係 A 毒蛇啊？呢種蛇冇毒啦，但係我舉個例子啦，毒蛇嘅話咧，舉手最危險嘅係毒蛇，有一個啊見到。大笨象咧，10個到。有角蜥蜴，有角係咪好危險啊？有幾個豹咧？豹最多喎，咁開估咯喎。咁首先介紹下啦，隻蜥蜴嘅角咧，其實係個角我冇摸過啦，我唔知摸動物嘅，但係我有 friend 摸過咧，佢個鼻其實係腍滋滋嘅，有啲皮咁樣，所以佢個角係冇攻擊性嘅，係啦。咁所以蜥蜴係錯嘅，係啦。咁蛇咧都唔係好多人，蛇咧都唔去嗰邊唔算好多人俾毒蛇咬，所以都唔係最危險。咁所以得豹同象，咁嘅邊個危險啲咧？原來係大笨象喎。咁咧好多人都會話其實象唔係啲好有智慧、好即係好睇落好似好 calm 嘅動物咁樣咧。但係其實唔係嘅，喺斯里蘭卡咧，象同人嘅衝突係好犀利嘅，係啦。咁佢哋點解會打交咧？象同人點解會打交咧？係主要係因為土地問題啦。咁呢啲地唔夠用，係啦。咁咧例如咁有啲咩情況咧？就係例如我笪地本身濕濕嚟嘅，但係我想耕田咁樣，咁然後嗰度本身有象住嘅，咁佢同你打交一定同你唔會俾你種田咁樣啦。咁然後因為斯里蘭卡都係一個發展中國家啦，咁其實佢人口都增長嘅，咁增長嘅話自然會攞多啲地嚟用啦，咁同樣會令到象冇得住啦。咁第三就係啲象可能佢路過啲田啦，食咗啲農作物，可能撐啲農作物，都會造成人象衝突嘅。咁自2019年開始咧，就佢每年大概啦有125個人同埋大概300-400個大象咧，因為人象衝突而喪生嘅。咁呢個係幅圖啦，黑色係代表因為呢個衝突而死嘅大笨象，然後紅色咧就係因為呢個衝突而死嘅人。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係有上升趨勢嘅，無論人同埋象。咁象係尤其嚴重嘅，係啦。咁而呢個就係唔同地方都有唔同嘅生態問題，而呢個就係斯里蘭卡一個比較有比較特別嘅一個生態，佢哋要解決嘅問題咁樣咯。咁好啦，咁我哋介紹完斯里蘭卡啦，咁我哋就介紹下一個地方咯。咁咧謝摩啦，係最遠咧去到非洲東面非洲東岸咁樣啦，係啦。咁咧咁啱咧，我去旅行咧咁啱去呢個地方喎，咁所以就我一定要介紹下呢個非洲嘅東面究竟有啲咩睇。咁咧我係去咗叫肯尼亞嘅地方嘅，係啦，肯尼亞就喺呢度啦。咁離香港都非常之遠，係坐10零個鐘先可以去到。咁咧肯尼亞嘅氣候係點嘅咧？咁咧佢通常啲人以為非洲好熱啦，原來又唔係嘅喎。咁咧佢個岸邊即係海邊啦嚇。咁咧係又熱又濕啦，好似香港咁啦。但係如果去到內陸嘅話咧，又係好涼嘅，因為內陸係高地嚟嘅。佢哋嗰個你當佢哋嗰地勢就好似幅打斜嘅斜坡，由呢邊斜上去咁樣，上面就有涼有乾，下面就有熱有濕咁樣，係啦。咁咧肯尼亞咧佢個物種數量係非常之多嘅，係啦。咁雀類尤其即係其實佢同越南係差唔多嘅。咁但係雀鳥咧係越南有900幾種啦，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啦。咁但係咧肯尼亞咧佢嗰個有成1000幾種，非常之多，係啦。咁但係第二種反而就比較少咁樣咯嗰邊。咁我上次去啦，就係我都想睇青蛙嗰啲嘢。咁但係咧嗰陣時嗰間公司就話：嗰邊咧太乾旱啦，太熱啦，咁樣冇魚啊。咁所以就唔建議我哋睇青蛙。咁所以我就淨係睇雀仔啦。咁所以如果你係睇雀仔或者睇哺乳類嘅話咧，咁建議都係變焦嘅，因為咧嗰邊嘅哺乳類咧都係可以好大同好近咁樣嚇。一般人去肯尼亞咧，佢哋中會去呢個叫做Nairobi 嘅，佢嘅首都，佢叫 Nairobi。因為嗰邊咧就大部分嘅動物啦、雀鳥啦、特有種咧都會喺嗰邊，因為嗰邊有高山啦，跟住有好多啱嘅新景咧，就啱啲動物睇。咁但係咧我就唔知點解有啲反常咧，就去咗個海邊，咁去咗第二大城市就係Mombasa咧，就海邊係。咁但係Mombasa咁啱就係鄭和其中一個站咁樣，係啦。咁所以就我記得咁機緣巧合就一定要分享下，其實去海邊有啲咩睇咧？咁點解我要去海邊睇動物？點解唔去入邊睇咧？咁其實咧係有原因嘅咁樣，係啦。咁其中我一個去嘅地方叫做 Media Creek 啦。咁 Media Creek 咧其實係一個泥灘加沙灘嘅混合體咁樣啦。咁咧就中意睇海鳥嘅。
想問呢度有冇人睇雀仔㗎？有冇人觀鳥㗎？好啦，咁你哋睇下一張 slide 就應該會有啲共鳴嘅。咁有啲咩嘢睇咧？哇！又見到呢個灰斑痕啦，有呢個中卓核啦，有鐵嘴痕啦，仲有呢隻黑色呢隻係咩嚟啊？右邊粒點麻鷹啊！我哋周街成個天都有個麻鷹啊！你呢啲雀咧4種全部都係香港都可以見到個雀嚟嘅，係啦。咁見到佢哋之後，真係就發覺啊，他鄉已故知啊，早知唔使嚟咁樣啦，係咪？咁其實咁當然唔係淨係指啲分佈，咁嗰邊要睇嘅雀當然唔係得啲分佈好講，香港都有得睇嘅嘢啦，咪就真係唔使去噶啦，係啦。咁有啲有啲特別啲嘅嘢嘅，係啦。咁例如啦，上面就叫做我打錯咗字，打咗兩個翁字，應該係黑頭蓬背翁，係啦，唔係兩個翁，係啦。咁呢隻嘢咧係沿岸啦，東非洲東部沿岸先有嘅一個鳥類啦。因為嗰邊都有 flamingo 嘅，係啦，咁就比較遠啲，係啦。咁如果你睇 flamingo 嘅話，都建議佢翻 Nairobi 嗰邊，因為嗰邊佢好似有個好大嘅水池，有好大個湖咧，係可以近啲睇到 flamingo，係啦。咁除咗呢啲睇之外咧，都有啲特別我想 highlight 嘅，叫做蟹鴴喎。你見到佢咧，哇，好得意喎，個嘴好大好厚，係啦。咁原來咧佢咧係因為你見到佢咧，其實佢同其他雀係好唔同嘅。原來佢咧係屬於叫做蟹鴴科啦。喺呢個大家族啦，呢個科入邊咧，佢得一種嘅咧，就係得佢自己嘅啫。咁然後佢分佈嘅咧，其實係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啫喎。喺印度洋嘅，你見到係由非洲東岸啦，去到印度啊，可能泰國西面都有少少咁樣嘅，係啦。佢嘅分佈咧就係得呢地方嘅啫，係啦。咁同埋咧，你見到佢，如果大家睇雀就知道啦，其實你可以睇嘅，你可以憑佢嘴咧，估佢到係食乜嘢嘅。咁你見到佢嘅嘴咧咁大，好似好有力咁樣咧，其實佢係專係好似個名咁咧。中意食蟹啊，食甲殼類咁嘅樣，因為佢個嘴夠硬夠力咧，先可以食到呢啲雀，先食到啲蟹。sorry， 係啦。咁同埋咧，我上網 search 過啦嚇，雖然我冇見到啦，佢係一種唯一一種會自己掘窿咧起巢嘅 shorebird 咧，叫賓鳥咁嘅樣嘅，係啦。咁我見唔到佢巢，係啦。咁咧其實一般人咧可能會去啲旅遊嘅時候咧，都會揀睇林鳥咯，因為可能日日去撞多啲嘛，係咪？咁但係有時咧，如果你話我想試下啲唔同嘅嘢。例如你係可能你以前去過 Kenya 嘅，你可能想去多次，但係想睇啲唔同嘢嘅話咧，你都係可以考慮下去海邊咧睇啲雀咧，都可以有啲少少嘅 surprise，有啲可能你平時唔會 expect 會見到嘅雀，都可以大家可以試下揾下一啲海邊嘅生態，仲去睇下。咁第二個位咧係叫做 Sabaki Estuary 啦，係一個沙灘有泥灘。我會形容好似係。咁佢有個好似我哋去咗個海邊之前咧，就經過你見到咧呢堆沙咧係一個沙丘嚟嘅，即係你見到係要爬嘅沙丘咁嘅樣啦。咁即係去到海邊啊，就會好似一個水口咁嘅生景咁嘅樣。咁你見到哇，好多終於見到好多雀啦，係好多唔同嘅雀啦，係啊。咁呢度有好多燕鷗啦，有海鷗咁嘅樣啦。咁但係問題係咧，其實係呢堆雀咧有啲驚人，又好難埋身。咁有啲咩睇咧？咁就例如有一個叫 Sooty Gull 啦，跟住下面叫做 White-fronted Plover 啦。咁都係啲非洲先或者非洲嗰頭先有嘅沿岸嘅 shorebird 嚟嘅嗰啲賓鳥啊，係啦。咁例如 Sooty Gull 咧，分佈係真係比較窄嘅。咁都係喺印度西面啦，去到東非呢度先有嘅一種鳥類啦。跟住咧，下面有一隻 Plover 咧，就係非洲中部咧，去到南部先有嘅。先會雀咯，係啦。咁呢啲都係平時可能中意睇林鳥嘅人咧，就可能會有機會 miss 咗嘅動物。咁但係咧，呢啲動物咧就佢好驚人啊。咁咧嗰陣時我係點整咧？我嗰陣時係一爬喺地下啦，慢慢一步唔係一步，係真係爬嘅，係爬慢慢爬過去，因為佢真係好驚人。咁我爬到好近咧，我哋先都唔係好近啦，爬到啲近晒先影到呢啲咁嘅相。咁但係咧係啦，咁大家如頭先我咪話啦，你影相嘅時候咧，就要諗方法可以點樣埋到佢哋身咧。咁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咧，你將自己縮埋，因為呢啲雀咧，佢哋好蠢嘅。佢見到你好大隻咧，你動起身咧，就覺得你好得人驚。你縮埋一嚿嘅話咧，咁佢就以為咧你就冇乜威脅，咁就可以容易啲埋身啦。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咁但係咧，影相咧都要注意安全。咁大家睇下呢隻叫 Sanderling 啦，生展我哋香港都有，不過可能少啲啦嚇。咁咧，但係我唔想除咗留意隻雀之外咧，我想大家留意下啄緊呢個嚿嘢。有冇人知佢啄緊啲乜嘢？我見到大家好似有人想影相放大佢啊，因為你問估下佢啄緊啲乜嘢？
睇嚟冇人估到啊嚇，佢係聽緊一種水母喎，係啦。咁咧佢食緊嘅水母啦，佢食緊呢個叫做帆水母啦，係啦，叫 Barbine sailor 啦，係啦，係一種佢毒性唔強嘅，咁我哋摸到佢都唔會死嘅。咁但係咧，通常有呢隻出現咧，就有另一隻嘢出現啦。咁咧就係我嗰陣時行下見到呢隻嘢地下，因為我認得佢，因為我潛水嘅，所以我認得佢啦。咁所以我就知呢度有啲危險啦，係啦。咁呢叫做真母水母啦，叫做Man of War 啦，係一種有毒嘅。你點解辣親咧就都應該好痛，可能入醫院嘅，係啦。咁嗰個地方係即係頭先個沙灘係會有啦。咁所以大家如果影雀仔，即係如果影呢啲shorebird 嘅時候咧，除咗你即係你爬嘅時候咧，都要留意下周圍嘅環境，唔係就會有危險啦。係啦，呢啲都係啲少少大家要留意嘅貼士咁嘅樣啦。咁咧頭先介紹咗兩個海邊嘅新景啦嚇。咁咧，但係咧，我覺得今日出最重點嘅係呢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叫做 Arabako Sokoke National Park， 係好長嘅名，係啦，係一個森林區嚟嘅，係啦。你見到呢度有好多樹咁嘅樣咧，係同頭先係完全唔同嘅。咁呢個地方有啲咩唔同咧？咁其中一個特有嘅咧係全世界係得呢個森林或者呢森林附近咧先有嘅動物咧，就係呢隻嘢啦。呢隻好似老鼠嘅物體，係啦。呢叫做黃古象聚區係咪啊？唔記得係啦 ，Sinji 啦嚇，係啦，有啲叫 Elephant Shoal 啦嚇。咁呢隻嘢咧係全世界得呢度先有嘅啫，係啦，係啦。咁呢隻嘢係我可以分享下隻嘢點影咧？呢隻嘢好難影，我都影得唔好嘅。咁咧佢好中意咧日出先出嚟嘅喎。咁日出就唔夠光啦，咁所以你就要慢啲快門或者你大光圈咁樣啦。咁問題係呢隻嘢咧掃得好鬼快嘅，咁所以咧你就要快啲快門啦，然後你又唔夠光喎，係啦，咁就可以變得好難搞，係啦。咁如果大家去到呢個地方咧，你又想影佢嘅話咧，我會點建議大家咧？一係你就首先咧，呢個真係要相機先決咧，真係要買貴啲部機啦嚇，你個 ISO 要夠勁先得啦嚇。咁另外鏡頭就比較難搞。嗰陣時我係500mm 加APS-C 嘅，應該係冇記錯嘅話係啦。咁啊500mm 都500mm 係夠嘅係啦。咁但係問題係咧，你唔夠光啊，係咪？你想光圈大啲喎。咁如果你想光大啲嘅話，一係你就其實都煩，因為如果你想大光圈，咁如果你有夠財力啦，你夠錢啦，你當然可以帶支500-2.8嗰類咁嘅鏡頭啦。但係問題係呢隻嘢走得好快。咁你諗下，你攞住支咁嘅嘢。舉鐵咁嘅樣真係搞唔掂嘅，係啦。我建議大家輕巧啲，即係可能你70-200或者2.8啊300mm 2.8輕巧啲，好似會開心啲咁嘅樣啦嚇。大家可以如果想影佢嘅話咧，就可以挑戰下係啦，或者可以揀支輕少少嘅鏡頭咁嘅樣係啊。咁但係咧，我成個 trip 咧，我覺得呢隻都唔係最正嘅。最正嘅頭先呢張相頭先我 show 出嚟嘅，有冇見到有嘢喺入邊啊？有人指住喎。見到喺邊度啊？咩色嘅隻嘢？隻嘢咩色㗎？係有啲橙色喎，係咩嚟㗎？你條尾係白色，應該唔係，不過係橙色㗎。咁咧，原來係佢啊，好得意啊！係啦，咁係啦，係好得意，但係有嘢更得意。究竟有咩比一隻貓頭鷹更得意咧？原來係3隻貓頭鷹，係啊，比一隻貓頭鷹咁得意，好得意呢隻嘢係啊！係啦，咁原來咧佢咧係英文名叫 Sokoke Scoop 啦，咁係都係分佈好窄嘅一種貓頭鷹嚟嘅，係啦。咁一見到佢咧紫色咧，呢個點點咧就係個分佈啦。咁就係頭先講嗰個森林啦，再加呢個坦桑尼亞咧都有少少嘅記錄咁樣樣嘅，係啦。咁咧佢係只係限於東非沿岸某個森林先有個特有種嚟嘅。咁頭先我咪話啦，特有種咧通常係啲高山孤島先有啦。哦，咁點解森林都會有咧？咁容易會有兩種分佈咁窄嘅嘢咧？咁原來係因為非洲咧嗰啲森林其實係好少嘅生境嚟嘅，啲森林係周圍都係一啲黃土嚟嘅，好乾旱嘅地方嚟嘅，就變咗森林係一啲好似你當啲森林變咗好似一啲陸地嘅島嶼咁樣樣咯，係啦。咁 that's why 咧，佢哋就啲動物咧就混咗喺度，咁久而久之咧就變咗呢度嘅特有種咁樣樣。係啦，咁呢個其實一般嚟講啦，我哋係唔同地方睇生態啦，大部分特有種咧都係喺島同埋喺山上面嘅。咁呢個 case 我覺得係比較少見嘅，係啦，都比較特別呢個情況。咁然後睇完貓頭鷹，我好興奮啊！咁啊去下一個地方啦，跟住就去咗呢個係一個濕地嚟嘅。咁但係咧去到啦，然後個街同我講啦，
今日冇咗睇啦咁樣，咁點解咧？咁濕地要有水先叫濕地嘛，係咪要濕天濕地嘛？因為佢太乾，佢變咗乾地嘅，佢都冇得睇著。跟住我再問一問，原來嗰邊其實佢哋遇到好多極端天氣嘅問題。咁濕地係頭先嗰個情況啦，就冇晒水啦，冇晒雀仔啦，睇唔到雀仔啦。咁然後我又再問佢，我哋後尾又去到另一個 national park 嘅，叫做叫 Tasman Vessels National Park 係啦。咁嗰邊咧係幾年前咧係乾到咩情況咧？咁因為其實非洲有好多動物，或者係好多羚羊、角羚嗰啲咧，有好多動物佢哋都會遷晒啦。咁咧佢嗰邊係乾到佢哋冇草食，餓死啲角羊。然後個 national park 嗰啲管理工作人員係要買草俾佢食，係乾到咁嘅情況。咁其實香港都係極端天氣咧，香港係颱風為主啦，暴雨為主啦。咁但係其實非洲係真係遇到係水都冇，係真係會好大鑊，係冇水係無論係動物都係人都會死咁樣咯，係。係啦，咁頭先介紹咗好多唔同嘅生物啦，好多唔同地方佢哋點解會咁多唔同生物啦？咁都想即係佢少個總結就係其實唔同嘅地方雖然有唔同動物啦，佢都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咁你頭先都提過，有啲人會捉啲小動物去賣啦。咁我哋有時會發展嘅時候，可能冇留意生態，會剷平咗佢哋住嘅地方啦。跟住氣候變化，頭先講嘅太極端天氣啦，跟住又可能有污染嘅，品種有種種唔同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如果你想即係我諗大家嚟得呢個 talk 嘅話，都會對動物有興趣啦。咁其實我哋應該係如果想喺自然界睇到佢哋嘅話，我哋應該用唔同嘅方法去保護我哋嘅動物咯。咁例如頭先講嘅，我哋唔好買啲瀕危動物嘅寵物啦，或者唔好用瀕危動物整一啲產品啊、食物啊咁樣啦。咁然後減少用電啦，幫助減低氣候變化啦，跟住可以減少塑膠咁樣，都係一啲大家可以平時做到嘅嘢嚟嘅。因為即使係我哋遠至地球嘅另一邊啦，其實佢哋都好依賴我哋做嘅一啲微小 actions 嚟幫助佢哋咯。因為如果你哋唔做嘅話咧，可能就係啲動物俾人捉晒啦，可能非洲嘅動物即係真係冇草食啦，冇水飲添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都要憑自己可以做嘅嘢去睇下，可以點樣幫到我哋呢個地球咁樣，係啦，係啦，咁就小總結啦。咁就係首先鄭和去行西洋咧，就去途經好多地方嘅，由中國啦，去到東南亞、亞洲，跟住去到遠到非洲東岸啦，跟住係睇到好多唔同生物嘅，但係佢哋都遇到唔同威脅啦，而需要我哋嘅幫助，係。咁去到最後啦，咁就今日嘅 talk 就差唔多啦。咁就再次多謝大家，同埋多謝科學館嘅邀請咧，嚟舉辦到今次嘅講座，可以分享到我終於去到呢個 trip 嘅係啦呢3個 trip 嘅一個分享會咁樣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對科學館講座或者對海事博物館，我哋自己都係搞好多唔同嘅講座活動嘅，都可以 follow 下我哋嘅 IG 啦或者 Facebook 啦。咁如果你中意我頭先影嘅相嘅話咧，都可以 follow 我 Instagram 啦，係啦。咁係啦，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可以而家問啦，或者你可以可以喺 IG 問我，我都會答你哋咁樣嘅，係啦。咁多謝大家。